號，我哋今朝早起身就去到韓國最大型嘅樂天世界遊樂場。我哋提前經網上面買咗門票，所以去到 counter 嘅時候出示翻 QR code 就可以排隊入場。我哋去嘅當日係星期一，所以佢現場人流都唔算好多。我哋去咗玩碰碰車，同埋快速咁行到成個樂園，同埋玩咗佢一啲特別特色嘅機動遊戲。個頭嘅，你其實都係咁㗎。我冇喎。誒，我哋過嚟。誒，我都有啦。我呢邊唔好睇。幫我攞埋隔離個位先，唔得喎，唔夠高喎。點樣啊？43分？點解咧？因為你唔夠高。我要跳起應該係嘛？第一次。恐怖！呢個我明啦而家，Amy 係唔夠高啫，我只係話俾你知，其他冇問題。呢個 OK 喎，咁快嘅？我呢部分沙沙嘅。呢個係成個樂園裏邊最升力在嘅室內熱氣球，建議去到嘅話可以即刻排隊坐咗先，因為我哋食完嘢之後再去，差唔多排咗1個鐘頭。唔係好甜咩？原味嚟嘅，佢買呢一隻，4700 won，同埋呢一杯嘢飲，藍莓味，好唔好飲？其實係唔好飲嘅，計翻港幣就大概28蚊啦，杯嘢飲。頭先我哋咧就喺上面搭咗呢架巴士，呢架 shuttle bus，搭埋呢個熱氣球 balloon。有表演。
呢個樂園連接住商場，我哋原本諗住喺商場行下之後再入返去樂園，但後尾發現原來出咗樂園之後個 QR code 就唔可以重新再入場，所以我哋冇睇到夜晚嘅煙花匯演。我哋下晝喺商場行咗一陣之後就離開咗。商場裏邊有 supermarket 同埋一啲餐廳，但係唔算太多嘢行，所以溫馨提示大家，韓國嘅樂天樂園同大陸嘅室內遊樂場唔同。如果想 keep 住玩一日嘅話，就千祈唔好數曲翻出去。如果唔係就好似我哋咁，冇得入翻去。啱我哋去完樂天超市，買咗小大袋嘅嘢，都係黑掹掹睇唔到嘅，唔緊要，翻到去再影出嚟。而家搭緊的士翻去，然後我哋發現到呢個司機係冇安全帶嘅，唔知乜嘢。而家我哋嘅情況呢，係捉住個扶手，我覺得好似坐緊卡丁車咁嘅，而家嘅感覺係入咗隧道啦，好緊張啊！係坐下咁啊，危險過我哋今日坐碰碰車，我覺得。我哋係 call Uber，影到而家有光啦，睇到袋嘢啦，啲袋。好，就咁，我哋而家捉住扶手先。我車再翻工。咚咚，佢唱咩咧？你，唔好講嘢。我哋而家出發去公眾市場。OK， 就咁休息一陣先。一落車之後，我哋就而家嚟到廣州市場啦。哇，係咪未開晒啲鋪？我哋而家係韓國時間9:45，15到達。未開晒。係環保袋嘅。有得試啊？可以試嘅。佢有幾隻本喎？哦，我見到啦，佢係忌廉，有啊，軟忌廉蒜香，呢個咧蒜香酥皮包，香辣蒜香，冇越辣啦，冇越芝士，松露忌廉蒜香包，咁要邊個？我想要豉油嗰隻，係呢個嚟嘅。軟忌廉蒜香包，thank you，不如剔。都係呢個餅喎，月亮餅同埋韓國手帕餃子，米糕啊！你搞混嘅。又爬出嚟喎！跑出嚟！第一次試喎。呢個豉油啫，哇！佢黐實咗啊！驚喎！快啲咬！一開始真係唔夠膽放落口，不過食落去嘅口感又幾得意，有啲似壽司墨魚放落去嗰種口感。整體嚟講都算幾特別，如果中意食生嘢嘅話都可以試下。我哋而家喺呢個65-3攤檔裏邊，佢啱啱俾咗張卡片，然後我哋而家就揀緊呢啲啦。佢入邊有雞泡魚乾，呢個係魷魚燒烤魷魚，跟住有唔知咩鯛魚咩魚，咁佢全部都有得試食嘅。咁頭先啱啱先嗰個職員咧就介紹咗上邊嗰兩包俾我哋試，都係雞泡魚乾加紫菜，一個辣咧，一個就唔辣嘅。咁我哋都揀咗一包，同埋佢另外送咗4支益力多俾我哋，因為我哋4個人。我一包。1、2、3、4。呢個冇得試啊？呢個撈菜冇得試。呢隻點賣啊？
cookie 屋企嚟嘅。係啊。How much for this one？係都係9000。哦， This one also。OK，你想唔想食啊？可以試下嘅。你去買個咯。OK。慢慢計完就計幾多錢人，一次過俾啊。 OK。OK。好啦。Nice，thank you，幫襯佢。OK，謝謝。買呢間，謝謝你啊。佢話可以買多啲平啲。OK，good。我哋已經去完汗蒸啦，然後呢，因為頭先汗蒸裏邊呢就唔可以拍片啦，佢嗰度都要保持安靜，因為啲人就會喺入邊瞓覺同埋休息。入邊唔可以影相，我哋入邊喺大概 stay 咗2個半鐘，跟住出翻嚟啦。佢係男女分開嘅，總之我哋係喺 K 碌買完飛啦。咁其實個現場都可以買飛嘅，K 碌咪平啲㗎 K 碌。你訂咗差唔多，你喺K 碌買飛嘅話咧，入去咧就會快啲嘅。咁現場就係 scan 個 QR code 咧，跟住就入場啦。跟住佢就分男女2個 area 咧，係換衫。然後就汗蒸嗰個地方呢，就要落一層落去，咁就一齊再汗蒸嘅。佢呢入邊呢，就有幾個唔同嘅蒸嘅 area 啦，咁全部啲溫度都好高。我哋最去到嗰個52嗰個已經係最低溫啦，平均100零度啦，78度嗰啲都有，同埋有凍嘅蒸。但入邊就唔可以影相，所以我哋就冇影到啦。出翻嚟之後，我哋食完嘢啦，然後啱啱買咗杯咖啡，唉，唔掂啊，完全熄機，Evan 熄機啊，冇手啊，我都係。熄機。話咁快就過咗第2、第3日，我哋去咗樂園，又行咗唔同嘅地方，要極力推薦呢個蒜蓉包。subscribe 我芝麻，帶你繼續食好嘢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